今日帶大家搭地鐵，記得啊，佐敦 D 出口，帶你哋去行下睇有咩嘢好食啊！呢個炸雞好好味㗎，對面有好多唔同嘅食肆，睇下你喜歡想揀乜嘢啦。行到嚟見到有彌敦道呢個牌，就可以睇到呢一間傳統嘅港式茶餐廳。肚餓嘅話，買個包或者入去坐一陣都可以㗎。係咪好快又肚餓呢？可以食下海南雞。唔啱食雞啊？隔離仲有燒鵝，嚟啊！仲有好多好好味嘅燒鵝叉燒，都好有香港特色㗎。下次嚟不妨試下。開始聞到雞蛋仔嘅香味呢，就快又到我嘅根據地啦。呢度嘅雞蛋仔都唔錯㗎，你有機會嚟香港都試下。見到山林道，記得轉彎啦，向前行啊！呢度對面有間婆婆雜貨店，係日式餐廳嚟㗎，好好味㗎。呢一間都係我經常嚟嘅咖啡室嚟㗎，裏面有好好味嘅柳橙美式咖啡同埋 Espresso Tonic， 下次有機會嚟不妨試下。嚟到我嘅根據地啦！如果你係食素嘅朋友呢，對面呢一間食素嘅餐廳，你就要早啲嚟排隊啦。每一日都好多人排隊㗎。記住啦，喺食素嘅餐廳對面就係我嘅根據地啦，山林道9號卓能中心。記住係上21樓喎。歡迎大家嚟到我公司啊！